俾佢有個粗幼，咁你就靈活啦，字。推過嚟，推過嚟，彈上去，落嚟，好，嗱，呢個係草花頭嚟嘅，塞入嚟，塞入嚟咧就喺呢度，好，嗱，由粗到幼推過去，喺裏邊出，好，呢個三角，由幼到粗，過嚟，粗到幼，好，呢一點開啲出啲，咁樣，又係第一筆重嘅，咁呢筆重呢，佢就唔同咁推出嚟啦，佢係咁樣切落去，似唔似我上堂課同你哋寫嗰個字啊？嗰個咩字啊？就係咁嘅。上堂課咪同你寫咗個類似呢啲嘅。佢係喺呢度拉落嚟，咁樣。